歡迎大家嚟到暖暖即心陪你聽故事嘅時間。今日我哋就會喺呢一度同大家分享唔同繪本嘅故事，希望可以俾一啲力量大家，甚至可以希望同大家一齊經歷一個療癒嘅過程。而今日我哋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眼淚糖》。眼淚糖呢本故事呢，內容嚟自三美千鶴，而圖畫呢嚟自吉澤惠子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開始今日嘅故事啦。你睇下，小友佢喊啦，眼淚呢喺佢隻眼度流緊出嚟呀，滴答滴答。然後有一班拉住車嘅小精靈出現咗啊！哦，呢邊啊，快啲啊，快啲啊！小精靈喺小友面前停咗架車，然後拎咗個煲，急急忙忙咁跑咗過嚟。係眼淚啊，係眼淚啊！我哋要快啲收集眼淚啊！滴答滴答，卜！慢慢呢個煲裝滿晒眼淚啦。小精靈將個煲擺喺架車嘅爐上面，咕嚕咕嚕咁煮起嚟啦。美美嘅眼淚有啲鹹，如果整成眼淚糖嘅話，小精靈呢將甜甜嘅糖漿咕嚕咕嚕咁倒晒落個鑊度，好認真咁攪啊！跟住佢哋就用冰冷卻用力咁捽一捽，加咗紅、藍、綠3種顏色，再將佢搓圓拉長，咚咚咚咁切一切，小友嘅眼淚糖就整好咗啦！小精靈呢，叭叭叭咁吹住喇叭，去到森林大叫：眼淚糖啊，係眼淚糖啊，鹹鹹甜甜嘅眼淚糖，食咗會鹹又好好食嘅眼淚糖啊！於是呢，小狗、小貓、小雞、山羊、熊、獅子動物聽到一個又一個咁行咗過嚟啊！行到最前面嗰個係小狗啊！但係小狗就話啦：我呢就唔喊得嘅，因為我係哥哥嚟噶。小精靈就同佢講啦：咁啊，我請你食粒眼淚糖啊，你舐一舐啊。哥哥伸咗條脷，舐咗下之後，狗媽媽聽到即刻趕咗過嚟啊！佢問：哎呀，寶貝，你做咩事啊？佢緊緊咁抱住咗哥哥，輕輕咁開住佢。小狗呢，雖然喊得好大聲啊，但係佢個心有一絲絲嘅幸福。但係，咦？下一個嚟嘅係好嬲嘅小豬啊！嘟嘟真係好過分啊！竟然話我係愛哭鬼，我先唔係啊！我係絕對唔會喊噶。小精靈就話啦：咁啊，請你食粒眼淚糖啊！你可以舐一舐啊，小豬。小豬一伸條脷一舐，佢大喊起上嚟，嗰個力度呢，哇！將嘟嘟趕走咗啊！哎呀！嘟嘟飛咗出去啊！於是嘟嘟就話啦：哇！愛哭嘅鬼真係好厲害，真係太厲害啦！我呢唔會再叫你做愛哭鬼噶啦，對唔住啊！於是小豬冇再喊啦，佢噗咁笑咗下，然後同嘟嘟講：咁我哋一齊玩啦！嘟嘟就話啦：我哋一齊玩啊！哇！跟住嚟嗰個呢，
係獅子啊！佢行咗過嚟啊，然後佢就話啦：大爺我咧就一定唔會喊噶啦，因為獅子係最強噶。小精靈咧有少少怯啊，佢就同獅子講：咁請你食粒眼淚糖啊！你舐一舐啊！獅子咧將眼淚糖咕嚕咁吞咗落肚，獅子大喊咗起嚟啊！大家咧都嚇咗一跳，圍住咗喺獅子嘅身邊，同獅子講：唔緊要噶，獅子都有想喊嘅時候噶嘛，唔緊要噶，就算係最強嘅獅子都可以喊噶。聽到大家咁講，獅子咧有少少怕醜，但佢望落好開心啊！眼淚糖咧好快就食晒啦。小友身邊傳嚟好大聲嘅大合唱，佢哋唱緊嘅而家咧，大家唱完啦，大家都露住微笑返屋企啦。當最後一粒眼淚糖俾人食完之後，小精靈就啪啪嗒嗒咁樣準備收拾。佢同小友講：小友，如果你再喊，我哋會再返嚟整眼淚糖噶。咦？呢啲係咩聲啊？哦，係另一邊傳嚟某個人嘅喊聲啊！小精靈一聽到就大叫：哦，係眼淚啊！我哋要快啲啦！要快啲啦！小友望住匆匆忙忙跑走嘅小精靈，都忍唔住笑咗出嚟啊！係啊，呢個故事就講完啦。亦都希望透過眼淚糖嘅故事，讓大家一齊感受到哭泣嘅美好，鹹鹹嘅眼淚整出嚟嘅糖果都可以有甜嘅時候噶。咁希望大家透過呢個故事有唔同嘅經歷、學習同體會啦。咁今日我哋陪你聽故事嘅時間又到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